歡迎收看我頻道啊！今日咧嚟到龍華呢邊咧，咁啊參觀下一間動物店嘅。咁啊呢個動物咧，我哋香港人咧都好中意嘅。咁啊同埋唔知大家會唔會喺大灣區住嘅話咧，都會養呢個動物啦。咁係咩動物咧？就係呢個啦。就係叫做福福貓舍啊。咁啊顧名思義啦，就係養好多貓噶啦。咁啊咧而家咧我就入去參觀下佢哋嘅環境啦，同埋睇下。佢哋啲貓係咪得唔得意先？話就比較齊全，包含就是有主糧啊、零食、凍乾啊、用品啊這一類的都有。係。再加上就是我們還有洗護服，洗護服的話就是我們貓咪的洗澡啊。然後的話我們還有寄養，寄養的話就是在2樓啊。2樓啊？啊，這裡還有一層。哦，就是什麼都，就是包全部都是貓的東西。對，都是貓的。啊，所有的服務都有。好嘅。哎呦，呢隻貓咧喺度，哇！搞我個書包啊！哎呀，睇下，哇！隻眼幾犀利。隔離呢隻貓咧幾可愛，細喵喵。你摸你嘛？係啦，哇！好乖喎，仲要佢坐喺度，係嘛？哎呀！咁啊上面咧嗱呢啲就寄養啦。咁啊呢隻咧叫做佛雷德細佬嚟嘅。咁啊嗱，如果買咧就3800蚊，12月出世，係咪？2025年12月。咁另外呢隻咧就叫檸檬，就2800蚊。隔離呢隻咧就叫豆芽妹妹，哇！就都係2800蚊。跟住咧呢隻咧就叫做海鹽妹妹，哇！你睇下佢幾咁想出嚟嗱，係嘛？同埋望住個鏡頭咧，好有意向啊！想衝出嚟睇下啦！呢隻海鹽妹妹咧就1200蚊，呢隻大貓喎真係。嗱呢度咧就有寫佢哋福福貓舍嘅洗護價格表，咁啊精緻洗護1至5kg 就118蚊，高級就再158蚊，菜級218蚊，咁啊有藥浴喎，話有 SPA 喎。咁啊去油、去底毛，係啦。咁啊呢度有晒佢哋嘅費用啦。咁啊隔離有啲項目啦，有點樣洗啦，麻辣洗，咩叫麻辣洗？椰奶浴、鮮花浴，哇！真係好過做人啊，真係。嗱呢度咧就有擼貓區啦，可以我哋喺度咧餵下嘢食啦。貓嘅糧食，睇下佢食唔食先。係啦，係唔食嘅，因為可能唔夠我啦，咁我哋轉呢邊咧，呢邊有隻貓喺度睇緊啦。咦，咁啊嗱，都開始啦喎！呢隻黃白色嘅貓，好乖啊，同埋好滑啊啲皮膚，因為全部都係半歲至1歲到嘅，咁所以咧好乖。咁啊呢隻又走過嚟咯喎，唔知係咪又想食喎？嗱，俾佢食啦，望下先。咦，原來係一樣嘅，係嘛？咁隔離另一隻咧又過嚟食喎，係啦，咁呢個食唔食咧？可能佢見到又係舊嘢啦，所以都冇興趣。開始有反應啦，好唔好味啊？好乖啊！咁啊呢隻咧佢上嚟唔係想飲水，呢度有個水機可以俾你咧舐下啲嘢飲，係啦。咁嗰邊咧就繼續啦，喺度食啦。呢個反而係肚餓啦。好啦，咁啊又開始咧，出邊嗰啲貓貓咧喺度虎視眈眈咯喎，係啦，唔知係咪見到以為係有好好嘢食啦？嗱，又過嚟啦。咁出邊嗰啲貓咧開始咧行緊入嚟啦，呢隻又開始過嚟啦，係啦，好乖啊佢。咦？呢隻蛋清啊，4月20號咁啊過咗1歲㗎啦已經，25年。Chanel 香奈兒係啦，咁啊呢隻叫長長三文魚、麥當當、肯德基，哇全部變晒啲呢隻叫瞓覺、松露、烏夫夫同埋栗子糕好多隻。哇！見到一隻好細隻嘅新嘢，哇喺度打交啊！而家哇唔知係打交定玩啦呢隻細嘅，哇喺度咬喎，真係似打交喎，
係狗，你話打交就多啦，我見得多啊，即係貓打交真係好少。哇！頭先呢只啊，哇！呢隻嗰條尾超長，你呢個雞毛掃咁樣。嗱，原來咧就唔係用手嘅，可以咧用呢啲揈啷啷嘅，可以俾佢嚟找啦。睇下有冇人，有冇貓想釣先，係啦，係冇人理會嘅。喵，你理唔理啊？你咧？係啦，咁啊佢就會找佢個毛噶啦。哎呀，呢個你噶啦，係啊，一齊找，咁樣玩嘅。呢邊咧，呢邊反而走嘅係咁啊，啲貓條可以餵佢哋食咧。啊，哇！你睇下好似啲狗糧咁樣，啲狗好似啲狗咧就變咗貓啦，而家衝過嚟啦，哇！一天他們大概吃多少次餐？我們是讓它吃一次的，啊，因為我們這個是自動餵食器。係。如果說它吃完了的話，這裡空了，它這個就會掉下來。我們就是每天都會給它們添糧，然後水也是流動的水。哦。對，然後包括像我們外面也有放貓砂盆，裡面也有放貓砂盆，然後那邊也都是排骨的糧跟新鮮的水，每天都是會換的。哦，對啊。所以都吃得很飽啊！對，我們小貓都吃得很飽，是胖胖的小貓。係啊，隔離呢啲咧，呢個肥貓咧有冇反應啊你？最後啦，介紹一下佢哋啲產品啦，有呢啲錦鯉啊，唔同顏色嘅錦鯉啊，咁啊32蚊一個，咁啊仲有啲咧嗱白菜啊、黃瓜啊、辣椒啊咁樣，都係一啲俾佢哋可能攞嚟咬噶啦啊！係咪啊？你中唔中意啊？呢個咧好中意啊！嗱，其次咧佢哋仲有啲背囊啦、貓砂啦、呢啲魚油啊、呢啲補品啊、呢啲手套、入浴室嘅手套、啲貓砂呢啲消毒嘅噴劑、消臭啊，咁啊仲有呢啲啦，都係一啲貓條啦，頭先食嗰啲啦，貓條13個八呢啲，咁啊，我以為係牙膏，係咪牙膏嚟嘅呢啲？毛膏啊呢啲，係啦，咁啊益生菌貓糧800蚊一袋，咁啊仲有呢啲啦，飲水機389蚊大嘅，細嘅就249，唔同嘅貓糧。咁所以咧好多選擇，呢啲奶膏罐係啦，呢隻，仲有呢啲咧雪茄、糖果。我啊真係最中意呢隻弗雷德啊，弟弟，好靚啊佢隻眼，同埋咧真係好可愛嘅樣，對呢個好有興趣。反而咧嗱呢隻咧就係應該係佢頭先好調皮嗰個啦，檸檬啊！叫檸檬啊，咁佢咧就應該係好調皮嗰個嘅品種啦。睇下，哇！佢隻眼咧好惡啊，咁樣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嗱？咁啊檸檬佢個 friend 嚟咗啦，即刻翻嚟啦。呢個咧嗱又開始想同佢打交。你們一天要幫他吃多少餐啊？一天的話早晚都一次。哦，早晚一次。哦，咁啊而家咧開始餵佢哋食嘢同埋清潔下佢哋嘅房間咧。呢幾隻咧就喺度過嚟睇下，幾時到我食啊？幾時我有得食啊？咁樣，有啲喺度話，好肚餓啦已經。呢隻好特別啊呢隻。然後你們的繁育級跟有什麼分別啊？繁育級跟血統級的區別就是繁育級的話，就是其中有一方父母他就是血統級的，然後血統級的貓的話，它父母其中有一方是賽級的。哦，這樣子，明白。好啊嗱，就有啲唔同嘅呢條。大家咧如果平日想過嚟撈貓咧，咁啊工作日咧就39.9，週末就再貴10蚊。咁兩個人咧就69.9，咁啊週末再貴得10蚊啦。今日咧真係好開心啊！嚟到咧呢個福福貓舍啊，見到嗱非常之大嘅一間專賣貓同埋貓嘅服務嘅一間機構啊！嗱咁就係佢哋啦，福福貓舍。咁大家咧有興趣咧都可以喺呢度啦。10點到晚上嘅10點啊，咁啊有好多唔同嘅類型啦，佢哋
例如有佢哋嘅貓嘅買啦、洗護啊、大家玩啊、貓嘅超市啊，同埋寄養啊都有嘅，非常之齊全嘅一間貓店啊！好啦，咁啊，今集時間到啦，中意貓嘅人士咧，記得唔好錯過啦，嚟到龍華呢邊啦。係啦，咁我下集咧再分享一下大灣區嘅生活俾大家啦。大家如果想去福福貓舍咧，咁啊大家可以坐地鐵4號線嘅龍華站 C 出口咧，跟住再導航呢個叫做美麗高谷倉啊，谷咧係谷起嗰個谷啊，倉係倉庫個倉。咁啊嗱，呢度咧就係佢哋嘅商場入口。咁啊呢條街咧就叫做景隆中環路，係啦，景隆中環路428-80。咁佢哋嘅時間咧，中午12點到夜晚嘅9點半。好，咁啊入到嚟咧，咁啊一直行就得㗎啦。咁啊呢度咧相對咧就會比較大啦，同埋就人流唔算多嘅。咁大家如果真係好愛貓嘅人咧，咁啊可以過嚟睇睇佢哋嘅店鋪啦。行入嚟咧就會見到有好多潮玩嘅嘢啦。有啲俾我感覺咧去咗會展中心站嗰個動漫嗰個商場啊。咁啊出邊咧仲有賣服裝嘅女士嘅服裝嘅。行多陣咧就會見到佢哋嘅福福貓舍啦，就喺呢度啦。